Hello，各位同學，好耐冇見，真係好耐冇見。嗱，咁今日呢個係一個星期五嘅 Tunpot Live 啊，我唔知你哋而家係咪食緊 lunch 啊嚇？係啦，嗱，咁好快嘅傾一傾嘅，因為今日個 connection 好似而家好啲啊嚇，係啦，咁我可以俾我講多少少嘢。嗱，咁真係好耐冇見，咁因為話説咧，我5月頭咧就中咗 COVID，係啦，咁琴日喺鋪頭咧我終於可以落鋪頭啦！咁有啲客人見到我咧，都發覺我咧比之前瘦咗啊，係啦。咁今次 COVID 咧，其實我第5次中㗎啦。咁真係你中得多咧，係唔代表會輕微啲嘅，係啦。咁今次我覺得係咁多次最金添。咁近排亦都咧發現咧，即使唔係 COVID 啦，好多人近排都會有流感啊嗰啲。咁所以大家咧，我覺得都真係要提一提大家咧，出入一啲多人嘅地方啊，或者去旅行搭飛機啊嗰啲嘅時候，多人嘅時候咧，真係要戴下口罩咯，係啦。因為我今次自己中完之後咧，我就真係好傷啊，因為我中過今次第5次咧，我今次真係傷到係會腳臂啊，好唔舒服啊，又屙又嘔啊咁樣嘅，係啦。咁希望大家都身體健康啦嚇，係啦。咁係好耐冇見啊。咁係啦。咁我喺病嘅時候咧，咁我就發覺咧，咁同埋有一樣嘢我都要多謝你哋嘅，就係咧好多謝有啲朋友咧，你哋有陣時咧都會寫呢一個嘅 product review 啦。咁因為咧好多時咧有陣時當我病到真係個人有少少好 down 嘅時候咧，有陣時都會覺得我冇繼續做咧咁樣嘅時候咧，有陣時見到你哋啲 product review 咧，我會覺得係好鼓勵性啊，係啦，好令我會繼續有個心去繼續行落去做啊，係啦。咁好多謝你哋嘅 product review， 係啦。咁一來你哋嘅 product review 寫嚟又可以有20蚊嗰個 $嘅獎賞啦。咁亦都每個月我哋如果寫得好嘅咧，我哋亦都會揀呢一啲嘅客人咧額外再送多你50蚊$嘅。咁但係你哋寫呢一啲嘅 product review， 無論中唔中獎都好啦。咁我好 appreciate 係啦，因為好鼓勵性啊，對我嚟講，或者係有一啲可能係都會俾啲意見啊咁我都好多謝。或者有陣時你哋可能係 WhatsApp 同我分享咧，咁我都會好 appreciate 你哋呢一啲嘅分享係啦。咁因為有陣時你哋一啲嘅分享啊，或者一啲嘅讚賞咧，都真係 keep me going 嘅，係啦，係俾我一啲嘅力量嘅。嗱，咁今日咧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喺我中 COVID 嘅時候咧，咁其實你就真係冇乜心機咧去打理個皮膚嘅。咁變咗咧，其實再加埋，因為我不停咧病緊，或者依排其實天氣都熱啊。咁我唔知你哋會唔會咧可能心口啊、背脊嗰啲會出汗。咁同埋都要提一提你哋喎。其實有陣時咧，你點樣咧去釐定其實你係咪真係咁容易出粒粒嘅人咧？好簡單一樣嘢，就係咧一個小科普啊，要教一教你哋，就係究竟你哋天生或者你哋嗰啲位置係咪多毛啦？係啦，因為咧，只要咧你係一個天生多毛嘅人，或者你某一啲嘅位置比較多毛，譬如你突然間個汗毛啊，呢一啲位會係好多毛嘅話，髮線啊呢啲位好多毛嘅話咧，其實你就要留意翻咧，逢親有毛囊嘅位，佢隔離一定會跟住附送一個油脂嘅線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其實一有毛嘅位，佢一定會識出油嘅，係啦。咁所以如果咧你本身好似我咁樣咧，天生咧係好多毛嘅，係啦。咁即使你後天你去咗做激光，係你將個毛囊殺死，但係你唔會將個油脂線嗰個咧都會殺死埋。所以你點樣咧都會傾向可能係俾人係多少少油嘅。咁樣嘅話咧就要提一提你啦。夏天嘅時候咧，我真係咧要教一教你哋咧。好緊要一樣嘢就係咧，我哋噴完花水啦，搽完所有水狀嘅 serum 之後咧，我好 highly recommend 你哋咧係需要咧搽一搽 La Creme Shon Yellow Cream 去打一打底先。咁我自己依期咧，我冬天嘅時候我都會係去打鼻啊、下排呢啲位嘅。咁但係而家去到夏天咧，我會將佢咧控油嘅範圍再擴大嘅。我會擴大到去邊咧？呢啲 jawline 位。
其實冬天都需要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嗰個譬如着樽領咧，或者啲西裝褸嘅摩擦咧，會有時會掂到呢啲位咧，個摩擦都會影響我哋出粒粒。咁而夏天嘅時候咧，呢啲位咧都好容易咧會出粒粒嘅，係啦。咁所以我自己咧 jawline 呢啲位咧，我都會打底用 La Creme Shine 嘅。咁另外可能額頭啊，好多人好容易會額頭出粒粒啊咁樣咧，咁我自己依期我都會落埋嘅，係啦。咁甚至係面珠燈，眼就唔會，因為眼皮咧比較薄，通常都真係少油脂線嘅，得唔得？咁眼皮就唔建議你搽 La Creme Shine 啦，得唔得？咁如果你眼皮要保濕嘅，我會建議你用 Blue Cream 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，我自己好 highly recommend 就係如果你想夏天皮膚光滑啲，少啲粒粒，好似我咁樣好光滑，係啦。咁咧，你哋不妨咧就記得用 Yellow Cream 打底，係啦。咁我自己用一大泵嘅，跟住推開佢，記得所有 product 都係推開喺手心之字上面用嘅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咁搽完之後咧，如果你係一個中女，你又想啲皮膚會水啷啷啲咧，咁我自己因為我自己病嗰排，我試過係落 La Booster 同唔落 La Booster 之至上 Blue Cream， 我覺得落咧皮膚水潤嘅感覺係會再高啲嘅，咁所以我自己依期咧，即使夏天日頭咧，我都會落兩滴啫，2滴嘅紫色 Booster， 係啦，紫色 Booster 呢個油。係啦，輕輕薄薄嘅2滴，跟住我之至再上 Blue Cream， 係啦，咁跟住最尾咧，衰極夏天咧，中女嘅話啦嚇，因為如果你係後生女，你係買俾個女用嘅，或者你係男人，係啦，咁我就覺得唔建議你最尾再落油鎖水。咁但係如果你係一個中女嘅，好似我咁嘅，咁我其實最尾個 step 咧都要用仙人掌油 Miracle Serum 咧去落1滴啦 at least， 咁去搽一搽個面嘅，得唔得？咁之後咧，我哋之至再上 sunscreen。咁好多時有好多朋友都會話咧，咁但係上 sunscreen 有時用掃啦，直接咁樣上咧，個掃好容易會一執執咁樣啦。咁咧點可以避免呢個情況啊？好簡單嘅啫，其實你只需要咧上呢個嘅 sunscreen 之前，或者上完 sunscreen 之後，我就會咧用facial tissue 係咁樣印一印塊面，係啦。咁跟住之至咧上嗰個嘅米粉啦，或者你中意用油色粉都好啦。咁樣嘅話咧，基本上你成個夏天塊面咧就可以持久咧好乾爽咁噶啦。因為近排都比較多朋友會問咧一啲 for 夏天令皮膚乾爽嘅嘢有啲乜。咁我自己好覺得好 highly recommend 係要用 sunscreen 嘅，因為本身我哋個 sunscreen 咧 even 有暗瘡嘅人咧，其實我覺得你都唔使驚，因為佢裡面有 zinc oxide， 其實 zinc oxide 係攞嚟可以吸到多餘嘅面油㗎，咁所以喺夏天用，甚至係咧我自己咧先幾日心口咧有啲暗瘡咧，咁我都會喺嗰啲位咧落少少 sunscreen 嗰啲落去，咁令到咧我 during the day 咧去譬如都會出油㗎嘛，佢都會幫我去控到啲油。咁當然我喺嗰個位咧，我同時間都會幫佢哋敷一敷time detox 啊，或者係做一做其他 mask 啊，去一去緊啲角質先，係啦，因為好多時點解出暗瘡係因為角質積聚嘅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好多時如果我哋要對付啲暗瘡咧，其實首先我哋要了解下點解我哋出瘡嘅成因，係啦。咁第二就係喺夏天咁熱嘅天氣咧，記得要做好控油嘅工作，係啦，因為如果我哋唔做好控油嘅工作咧，其實之後衍生好多問題嘅，會有好多嘅油脂同埋個角質嘅積聚啦，咁好容易令到我哋好容易就會出粒粒啊，或者係暗瘡噶啦，得唔得？係啦，嗱，咁今日個小 tips 咧就講住咁多，咁另外亦都提一提你哋啊嚇，因為好多客人都會唔記得就係，其實夏天咧，因為真係成日出面油啊，咁所以咧保持個毛孔嘅暢通啦係好緊要，得唔得？咁所以咧我都會好想提一提你哋，其實你哋可以隔日用，甚至其實 even 我病緊嗰排，因為病緊皮膚都偏乾嘅，我都會咧因為病緊唔開冷氣，咁所以咧會好熱啊，塊面成日都會好似好油咁樣，咁我都會日日咧用呢個 Blonde Mask 係絕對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怕嘅，你可以隔日用咯，係啦。咁因為我哋毛孔嗰個嘅疏通咧係好緊要，因為如果你唔疏通嘅話咧，好容易角質積聚啊嗰啲咧，亦都會出粒粒嘅，得唔得？咁今日咧就教住你哋咁多先，係啦。咁如果你哋有其他嘅護膚嘅問題啦，歡迎你 WhatsApp 我啦，97929738，係啦。
咁講住咁多先，咁最尾都真係提下你哋，小心呢排真係好多人流感，係啦，無論係 Covid 定係流感，咁大家記得咧出入咧都要可能戴定個口罩啦。如果見到附近有啲人會係咳啊傷風，咁都可能笠翻個口罩保護自己，係啦咁樣。講住咁多先，拜拜。